OK，各位同學，我哋今日咧田徑堂，咁我哋玩個遊戲先，叫做貓捉老鼠。陣間兩個同學一組，一個做貓，一個做老鼠。咁顧名思義啦，咁梗係貓捉老鼠噶啦。所以陣間貓可以過嚟啦，貓就企喺雪糕筒嘅位置，老鼠就企喺黃色色碟位置。O 唔 OK？咁陣間先啊，我做個示範先喺度睇，我同子仁做個示範，我會做老鼠，貓咧係啦，陣間老鼠企喺左邊，貓企喺右邊，係啦，比較偏右少少嘅位置。咁陣間我響哨子 ，B 貓就向前跑，B 跑，老鼠見到貓跑到藍色色點位置，係啦，我先至可以開始跑，你就捉我，捉，係啦，盡全力跑捉佢。好，如果捉到，請你就做一下 squat， 咁即係得唔得？跟住就調轉角色捉啦。OK， 我可以上線，係啦。貓企喺雪糕筒位置，老鼠企喺黃色色碟位置 ，O 唔 OK？ 好，捉唔到都做一下噶，係啦。同學問得我捉唔到做一下，捉到做一下 ，OK？ 好，記住我見到藍色色碟先跑哦 ，ready？ 好，再次你跑，唉，捉唔捉到？係啦，捉到有冇捉到啦？兩個都捉唔到，咁捉唔到嘅，請你做一下啦，係一下，好，翻去，我哋再做多次，調轉啊，調轉做一次。好，我哋跑到去雪糕筒位置，即係對面個雪糕筒，係啦，就嗰個就係終點，準備。好，貓企喺右手邊，係啦，老鼠企喺左手邊位置。係 Lucas 喺屋企，係好，準備，好跑，左手向前跑啦，冇俾人捉到。OK， 好，兩個都冇俾人捉到嘅，所以捉唔到又要做一下啦。1、2、3，係 OK。好，我哋試多最後一次，好唔 OK？ 我試下收窄少少距離啦。好多次，最後一次啫，睇下捉唔捉到喎。OK。係啊，好危險噶，距離唔好話貓捉老鼠嘅距離又近一步啦。好，準備 ，ready， 好跑，向前跑啊！哦，有冇捉到啊？有冇捉到？都係捉唔到啊，好似好，再做多一下，係一下 score， 好 ，OK， 同學。我哋打橫排一行，做一啲動態伸展先。呢走呢個雪糕筒先，係啦，左右唔要掂到隔籬嘅，攤開手唔要打到隔籬嘅。我哋向前做一個踢腿先，踢腿 ，OK， 向前踢腿，做到黃色線就 OK 啦 ，OK， 去，係啦，左手右腳，右手左腳。好，跟住翻轉頭做翻一樣嘅，都係向上踢腿，腳盡量踢高，會拉到後邊大髀有少少拉扯感嘅，係啦。好，然後弓步轉腰 ，OK， 向前弓步轉腰，做完之後向前跑翻去紅色底線就 OK 啦。Ready， 弓步轉腰，係啦。前後腳可以闊啲嘅，係啦，做得好好啊，動作標準，係 Abby 都係，子恒 OK，Lucas 都係，慢跑翻去得啦。好，跟住高抬腿啦，高抬腿大家都做過啦，錯手向上抬腿 ，OK， 盡量抬到腰間咁高嘅 ，OK， 俾啲要求自己 ，Ready Go。係啦，錯手抬腿，OK， good， OK 啦，慢慢捉翻去又得啦。好，大家都做得好好啊。好，然後掃草，前腳伸直，後腳少少曲，跟住由腳踭掃到腳尖，後邊大髀小腿有拉扯咁嘅。好，去，係啦，由下掃向上嘅，係 ，good。
好，跟住慢慢跑翻去就 OK 啦。慢慢跑翻去又 OK 啦，係，加油加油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做一個交棒嘅練習啦 ，keep 翻住兩個一組啦。咁咧，我想你哋學一個前推式嘅交棒，前推式。咁陣間點做咧？我同 Lucas 做一個示範先吓，兩個一組啦。咁 Abby 所以就可以側邊望一望啦。陣間我哋點樣企咧？大約一個前臂嘅距離啦 ，OK。咁後邊嗰個就負責揸棒，咁樣咧。揸支棒嘅尾端位置 ，O 唔 OK？ 尾端嘅位置，前邊嗰個點樣做咧？伸隻手出嚟，準備迎棒，接棒就係手指公向下，跟住其餘嗰4隻手指並排拍埋一齊，得唔得？手指公向下，咁樣跑，伸出嚟大約膊頭咁高 ，OK？ 跑，伸出嚟膊頭咁高，咁幾時伸出嚟咧？當我要交棒，我嗌手嘅時候，佢先伸出嚟，得唔得？好。我交棒，我企喺佢嘅左手邊位置 ，OK， 跑，手好向前推，睇唔睇到啊 ？Abby， 我要行前啲，向前推，係啦，咁佢可以放手嘅，係放手，跟住再回復翻原狀，跑，手推 ，make sure 確保佢掂到我先至拎翻走，跑，手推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樣我哋每人做10次先，好，每人一支棒，嗰度喺嗰度。係啦，一隻手臂嘅距離，可以向住呢邊長做都得，準備可以去啦。係接棒，好，我哋可以企喺左手邊做先，左手邊係右手交佢嘅左手，係啦。提一提先，我哋企喺交棒，企喺左手邊，係啦，用左手接棒。係 ，Abby 做得 OK，good。每人做10次，係好做咧。你手指公要向下嘅，如果個手指就唔穩定啦。係啦 ，OK，good， 啱。係前推喎，推俾佢嘅，係 OK 就可以停低啦。好，全部做得OK 嘅，大致上全部都。隻手指公又向下啦，咁樣點樣可以穩定啲咧？就係 OK 4隻手指並排少少嘅，咁樣膊頭闊定先。如果唔係咧喐嘅話咧，咁樣交棒嗰個就唔知交去邊噶啦。我哋定啲嚟，手咁樣推出去迎佢支棒就 OK 啦。好，我哋調轉角色再做多次，係啦，調轉角色。好，一樣做10次，一隻手距離喎，太遠嘅話交唔到噶。我早人可以企前一步啦，係好，準備開。走 Lucas 做得好好，繼續好 firm 啊 Lucas， 手完啦10下，好等埋，好 good， 咁啱啱咪右交咗嘅，而家調翻轉啦，左手交佢右手，係啦，大家都叻仔叻女啦，知道要調轉位置企，而家係交棒企喺右邊，接棒企喺左邊，係好行前少少先，係啦。好，準備開，都一樣。手指公記得向下喎，係膊頭咁高，大約做到就係交棒嗰個舒服，接你都會舒服啲嘅。好，而家調翻轉做啦 ，OK， 調翻轉，而家左手交右手。啱啱我發現，好，繼續做啦。我發現 Lucas 一樣做得好嘅就係佢會向前傾交棒，咁交嘅時候咧都用最快嘅速度交接到棒噶啦。係啦 ，Abby 係 ，yes， 向前傾去交棒嘅可以。好 ，OK， 好，大家都明白交棒嘅方法啦。咁樣我哋而家做下一個練習。好，同學，咁咧我哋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試下咧，我哋套咗原地啊嘛，我哋依家加少少移動嘅元素。好，3位女士請騰後少少 ，Lucas， 我想同你做個示範。咁咧，陣間咧右手揸拍，咁咧 Lucas 會左手接拍，做咩咧？我哋細聲之後向前跑，向前慢跑。咁咧我哋跑到對面雪糕筒，咁當你去到 Lucas 個位置啊，嗌聲手，遞咗俾佢 ，Lucas 跑到對面嘅雪糕筒，跟住咧轉身，好啦，之後咧跑翻嚟，咁咧 Lucas 追到我會嗌咩啊？係啊，記住手遞向後，
之後跑到去對面嘅雪糕筒就 OK 啦。好啦，冇問題，我哋試一次。我哋試下，記住係右手遞俾左手。嚟拍，喂，sorry，好啦 ，ready 嘅話試一次啦喎，好，做緊企右少少，咁嘅話你左手先至交到。好，預備，前面試下跑快啲，俾後面嗰個追到你。嗱，你先嗌手話嚟啦，一 ，OK， 好轉位。仲有繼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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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繼續。腳靚大，下腳膊推得好好啊。OK， 好啦，今次咧我哋咧轉左手揸拍，左手揸拍。咁咧係啊，判斷下要企喺前面嗰個企喺邊個位置喎。好 ，ready。跑埋過去對面雪糕筒，好，做翻去，直接做翻去 ，Let's go。好 ，OK， 係記住，我哋接棒嗰陣時，個手指係要指向下嘅，交棒嗰個記住，你個棒要交到去個手掌心。好啦，咁依家咧。我哋咧玩少少遊戲，我想咧就係喺30秒內咧交接到4次嘅，交接到4次嘅。好啦，同埋咧個速度加快多少少。我哋今次由慢跑咧變成快，變成中跑嘅。我哋加多少少，我哋由有可能1-2成改到去5成速度跑嘅。有冇問題？好 ，ready， 3、2、1。OK， 靚大靚大，好。好啦，轉啦喎，轉啦喎。係啦，係啦，好20秒，仲有最後10秒 ，OK good， 好，跟住咧，我想你哋咧4個人一齊一組嘅，我哋要做一啲原地嘅4人交戰棒練習嘅，咁如果得嘅話，又做一個示範 ，Lucas， 我想你喺黃色飛碟嗰度，咁再去藍色飛碟啊。可唔可以借支棒俾我撳益你？好啦，咁仲有 Abby， 你去埋黃色嗰個飛碟啦。咁咧，我哋咧，首先咧，原地4個人一齊原地錯手嘅。之後咧，我嗌手，Lucas 嗌手遞俾佢。之後 Lucas 咧，手係啦，準時聽一下聆聽，聽一下幾時 Lucas 會轉手。好啦，咁當交到棒之後咧，我想大家一齊轉身嘅，轉埋一齊轉身。我哋轉咗個位置，咁咧就到 Abby 第一棒，隨時可以嗌手。腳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咧，我哋試下咧，就係做16次，之後16次，冇人做4次，係啦，試下唔跌棒嘅，好 ，ready， 開始，係推得好靚，非常靚啊 ，OK，Joanne， 腳，好轉身，腳，係 good hand，Lucas。試下嗌大聲少少，記住比賽嗰陣時好嘈嘅。腳，好，做埋最後。好，最後。OK， 腳。好嘅，好啦，今次咧咁咧，我哋咧，我想咧你哋試下咧，就係左手攞棒先嘅，左手攞棒先。咁咧黃色飛碟嗰啲褪個飛碟過嚟呢度啊，唔該。係啦。咁咧，我哋試下咧，就係再交接多8次啊，交接多8次。係啦，咁今次咧試下左交右，好 ready。Very good， 好靚，好靚，係推得好前，推得好好啊！係啦，好
我做埋最後一次啊！做緊隻手可以遞高多少少嗰陣。好 ，very good。啱啱大家都試過4個去交接棒啦，咁啱啱原地做啦，我哋而家係加翻少少跑動去做咯喎。咁睇你識唔識企先？啱啱係咪學識咗卡啦咁企啊？向住呢個方向先，向住我企，係啦，黃色線，企一條線先，係啦。好，第一棒應該企邊，第二棒係啦，大家企得好好啦，卡啦。但係我知道你哋知道點企啦，但我想你哋又交咗先，係啦，第一棒係即刻轉翻位。咁我想你哋慢跑1個手位嘅距離，沿住呢條黃色線跑，兜圈跑到翻嚟就為之完啦。OK， 好 ，ready go， 係啦，一邊跑係啦，嗌手，差唔多就可以嗌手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俾翻支棒後邊先，跟住再去。好，記得保持翻一個距離喎 ，Abby 可以再跑前啲，係。好，繼續啦，俾翻支棒後邊，係啦 ，OK， 好，完，啱啱好。大家都知道要嗌手啦，跑到咁上下，啱啱咪好近交俾佢嘅。現實上咁近係好定唔好啊？冇咁好啦，又冇話唔好嘅。我哋以最高速去交棒，應該係向前跑，要追住嗰隻手交嘅。例如，好 ，Lucas， 你可唔可以跑？跟住俾我交棒俾你咧？好 ，Go， 手，係啦，應該要咁樣向前跑遞俾佢。所以而家我想大家跑嘅速度再提升一下啦 ，O 唔 OK？ 跟住臨尾咪要俾翻支棒後邊嘅，所以去到交完一次之後就慢慢跑，直至到支棒俾翻第一位同學，我哋先再加速做第二次 ，OK？ 不如試下調換下位置啊！啱啱做完第一棒嘅，係啦，去做第二棒，啱啱第三去做第四棒，係啦。我想大家轉換下唔同手先，依然係右手出發先嘅，右交咗，係啦 ，Happy 嘅呢度啱啦。好，咁如果要加速，咁我企嘅間距係咪要再闊少少啊？係啦，如果咪就撞到噶啦。OK， 盡你能力用，係啦，啱啱大約用咗4、5成跑啦，而家要用5、6成噶啦。OK， 好，準備去，係啦，有啲前傾向前跑嘅感覺，向前加棒，係啦，子面，仲要跑快啲啦，係 OK， 好慢跑，俾翻支棒後邊先，係啦，好。企好就準備再加速咯喎，好，加速，係向前跑，係好 OK， 好。雖然高速跑係好嘅，但係咧，如果你追唔到佢，跑出咗接棒區咁點算咧？所以你預計到你真係交到俾佢啦，你先至好嗌手喎。OK， 好，不如我哋再試多一次啊！揀你最舒服嘅位置去企。例如你覺得你右手交咗係好啲嘅，咁你就企第一棒或者第三棒，係啦。好，再嚟多一次高速嘅，確保你個隊友追到你，你又可以高速地交到俾佢。OK， 盡全力再做多次俾我吓，6成力，好 ，ready go， 係加速，加快少少，係 ，OK，good， 慢跑，係慢跑，俾翻支棒做 N 先。好，準備再企翻闊少少 ，Lucas 可以再前少少先，係啦，準備，去，係跑快啲加速，係 good， 係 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玩少少比賽嘅，兩個人一組，我哋咧鬥交接棒同埋鬥快嘅，咁咧當依家我同 Lucas 一隊啦，咁其中一個人咧。企喺綠色飛碟呢度，我想大家望一下呢度綠色飛碟同藍色飛碟，呢個係一個交接棒區嚟嘅。咁陣間咧 ，Lucas 跑過嚟，咁我起跑啦。咁 Lucas 再接過嚟，我嗌咩啊？係啦，咁遞出嚟咧，咁咧我過咗呢個雪糕筒就 OK 啦。不過我哋頭先犯咗規嘅，因為咧我哋喺雪糕筒出面咧先交接棒嘅。記住，我哋陣間交接棒一定要喺入面交接棒，唔係嘅話咧就被視為犯規。咁你就算係第一都唔計嘅。我有冇問題？係冇問題。左交右交咗冇所謂，你哋自己決定。我哋鬥快過咗去就 OK 啦。
好 ，ready。好啦，起步啦。哎呀，做緊記住，我哋交接棒嗰陣時，我哋唔望後面嘅，無論我哋跑嗰陣時，我哋唔會望向後睇下我哋嘅隊友係點，身向後，相信你嘅隊友遞到支棒俾你就 OK 啦。好，我哋再嚟鬥一次啦喎，係有一個上線，記住都睇啱你哋個位置，睇下你起步點係點。好 ，ready。Abby 要起步快，好啦，就係嗰邊嘅 Abby， 好啦，大家記住我哋咧，嗰一陣咧 ，Lucas 可唔可以借支棒喺 Lucas 做個示範？我哋起步咧，我想你哋挑戰下，當你哋嘅隊友一過咗呢條藍色線 ，Lucas 跑過嚟啊，過咗呢條藍色線，我哋就起步啦。係啦，good call， 嗌得好，好啦，記住我哋望唔望向後啊？係，我哋唔望向後，我哋淨係身前身後。Thank you, Lucas。我哋隻手，相信你嘅隊友會遞到支棒去你嘅手掌心嗰度。好，上線。我揾一個上接棒區。好 ，ready。係啦，過欄。起步啦！靚大。哦，記住交棒嗰個推前嗰人。推前隻手就 OK 啦，推前隻手，頭先做得幾好嘅，好，再嚟多一次。好，記住過藍色線嘅話，咁交棒嗰個就可以起步啦。好，預備，好啦，我哋睇下邊個快啲咯。係啦，哎呀，好，我哋做咗最後一次，我想咧交棒嗰個，當佢跑緊個人嗰陣時咧，唔好咁快伸隻手出嚟，搓手。跑嗰陣時搓手，去拉手，你先遞你嘅手出嚟 ，OK 嘛？嚟到最後一次，睇下邊個贏咯喎！加油 ，Lucas！ 好，預備，Good job, Lucas！Good job, Joanne！Very good 嘅。咁 Lucas 嗰組咧個交接棒咧就交得好靚嘅，頭先個起步咧非常之準確嘅。OK， 啱啱大家都練過呢一條跑道啦，係咪？咁陣間都係 keep 翻住兩個一組，咁我哋嚟個接力咯喎。咁咧係啦，由於得兩個嘅關係啦，所以每人要負責兩棒嘅，做開第一棒嘅做埋第三，咁另一個就做二四棒啦。咁陣間點做咧？咁樣係我同 Lucas 做一個示範啊。Lucas 第一棒啊嘛，佢用右手，所以我用左手接棒啦，所以我企喺我嘅右邊，佢用左邊。好，佢跑，見到佢跑入藍色，我就起跑啦。係，跟住 Lucas 就喺綠色嗰度等我，我兜完一個圈之後，見到我大伯嚟啦，走，手，係，跟住我再喺呢度再等 Lucas， 得唔得？好，咁樣再兜，好，我交第四棒啦，手。係啦，唔好望翻轉頭，跟住咁樣完咗四棒得唔得？我用開左手接嘅 ，keep 住用左手 ，Lucas 用開右手交 ，keep 住用右手 ，OK。Lucas 擔當一三棒，我擔當二四棒，咁你哋分棒啊。係啦 ，OK。準備鬥快喎，鬥快。好，第二棒請上綠色色碟，綠色，見到佢踏入藍色色碟，你先開始起跑。同埋好似阿 Sir 話齋，唔好向後望，相信你個隊友可以交到俾你。OK， 好，準備，係原地綠色，準備，係，踏入，係，好，跟住做翻上翻綠色色碟，準備接拍，係 ，keep 住，係 good。最後一棒啦，3+4，睇邊個最快先。OK，keep 住。OK，good。打和Abby 嗰度快咗少少咁啦，但係速度上大家都係差唔多嘅。OK，好，跟住咧呢一個接力，大家知道1、3同埋2、4大約企咩位置啦嘛？係咪？好，問一問少少啦。如果我係右手揸棒第一棒。咁我應該企喺偏左定偏右啊？偏左係啦，因為我高速跑過去嘅時候，我個隊友係
左手接我支棒，所以我就可以遞到佢嘅右手啦。OK， 3、4棒都係如此類推。OK， 今日大家做得好好啊！好，大家坐低，我哋咧依家做少少嘅拉筋嘅。咁首先咧，我想你哋雙手咧掂一下你，試下掂一下你嘅腳趾，將你嘅腳腕拉向後，將你嘅腳腕拉向後。如果掂唔到點算啊？掂唔到嘅話，你可以挨前少少嘅。如果都唔得嘅話咧，嘗試就係去到腳嘅位置就 OK 啦。例如係啦，前腳掌咁可以試下啦，拗後個腳腕，拗後個腳腕係啦。好，之後我哋轉隻腳。OK good。唔使前傾個人住嘅，你淨係個腳腕向後移就 OK 啦。好啦，依家咧我哋咧挨前個人。如果你犀利嘅話咧，如果有人做到成個心口貼晒隻腳嘅話，咁你好犀利。咁阿 Sir 就做唔到啦。我做到啊。Lucas 都做到啊，但係咧隻腳要掂地嘅。好，跟住轉。好，跟住咧，我想你哋咧打一個雙腳打一個4嘅 position。咁咧，我想咧你哋咧依隻腳腕，sorry， 膝頭個位置推向後，推向後。呢個咧係幫你嘅髖個位置咧拉筋嘅。好，跟住轉。好，跟住我哋企起身。我哋同手同腳，例如左手捉住左腳腳腕，將佢拉向高。咁如果你覺得一個人平衡唔到嘅話，你就可以揾身邊嘅同學扶持住嘅。好，轉。好，跟住我哋拉下隻手，我哋首先打一個十字，雙手打一個十字。咁咧，我哋嘗試咧拉我哋隻手咧去我哋心口嘅位置，你會發覺個三頭肌咧會拉得好啲嘅，三角肌同三頭肌啦。好，轉。好，跟住我哋拉下條頸，我哋咧下巴合十，掂下巴，下巴推向上。再推向下，好啦，之後我哋擰隻頸去右邊，再去左邊。好，最後做一個型啲嘅動作，我哋做一個錄影嘅動作。首先我哋雙手打開合十，試下咧就係攬到你後面個背嘅位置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再咧擘開隻手，頂前個胸，做多一次。頂前個胸，好，總結啦喎。咁咧今日咧我哋玩咗接力啦，4乘100米接力啦。咁可唔可以講一下我哋學嘅嗰個技巧叫咩啊？前推式交接棒。我可唔可以揾2個同學出嚟同我示範一下前推式交接棒係點做嘅？好 Lucas 同學啊 ，OK， 多謝 M。好，試下啦喎。係啊，好靚嘅。足向係啊 ，OK， 好，2位翻去啦，好，係啦，記住我哋手指向下，棒交俾心口，嗰個攞棒嗰個好似係揼人哋一拳咁，推前隻手交俾佢嘅。咁今日咧，大家都配合得非常之好嘅，咁我哋活動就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。